Hello，我係 Richard。我今日就想講下開波 serve， 一個初學嘅人點樣自己開波呢？開波呢有好多種學法，咁我哋都有好多種教法啦。咁我先講下如果係小朋友嘅就點樣開波呢？攞住個波，隻左邊我係右手打波嘅，咁呢，我哋左邊分開左右，左身就學拋波，右邊就學開波。咁如果你係 beginner 唔知點樣學呢，咁我就建議前邊接翻個波，接嗱，咁左手呢，拋波嘅奧妙呢就係手踭呢節唔好曲，直上直落，去到最高點，隻手掌向天，放個波，接。咁如果你可以做到呢一樣呢，就接完落，接落，落，接落。如果可以做到接落呢，就要側身拋波，接落，接落，係啊。咁呢，如果又可以做到啦，就攞翻塊拍。我哋呢開波全部都係要菜刀式 chopping grip， 呢個拉落嚟，咁啊 Eastern grip 啦，轉入少少，切嘢菜刀式。係啊。咁如果你係beginner 嘅，揸到塊拍，打到過去先，打到過去先，喺個網後邊大約2米度啦，做到呢個動作。咁如果可以喺個 surface box 做到呢，我哋就褪後啲，練 tap 到過去，拍到過去就得㗎啦。咁如果可以喺 surface box tap 到過去對面，我哋開波喺另外個對面格嗰邊㗎嘛，咁我哋就試下 tap 個波喺對面格落咯喎，到過去，側身 tap 到過去。如果喺 surface side 後邊呢，我哋就嚟 low man 鬆呢個位，又係做翻頭先個動作落去，持續咁樣可以喺淹到對面嘅 surface box。通常呢，如果教小朋友呢，我哋做呢種方法 ，low man 鬆後邊就baseline 後邊。舉高塊拍先，個拍頭向天先。好啦嗱，如果喺 surface line low man 鬆可以持續 tap 到個波落去對面格嘅 surface box 咧，咁我哋就褪落嚟 baseline 一樣做翻個動作。打落去，係啊，打落去 tap 過去，呢隻叫做 tap serve， 叫做打個波去對面嘅啫，叫做。咁如果你可以持續咁樣打個波去對面，又持續淹到個 surface box 咧，咁其實
已經係可以出邊同人打 game 㗎啦。係啊，即係譬如喺 Facebook 約戰啊嗰啲，你至少要上手開到個波，去到對面 Surface Box， 咁先至可以再係咁打落去咯。希望呢條片咧可以幫到大家，多謝觀看，拜拜。